大家好，今日嚟整呢個脆皮甜筒啦。首先脆皮甜筒我哋有呢個裝飾，有呢兩個黏土，有一個奶油膠，仲有3個吊繩，仲有張貼紙，跟住仲有2個桶啦。今日我哋呢個係咁樣整，係啦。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冇呢個嘅，唔緊要啦，嚟啦，我哋整啲粉紅色先。我哋首先擺呢個壓平佢，用呢個用手壓啦，咁樣壓。壓平咗之後咧，我哋如果你覺得咁樣唔夠，可以加多啲。我就覺得唔夠啦，跟住我哋就加奶油啦。睇下先啊。咁就得㗎啦嗱，然後我哋而家就可以加啲裝飾。建議你哋唔好加得太多，因為你加得太多可能唔太靚，係啦。咁樣就得㗎啦。但係因為呢個貼紙咧好大，所以咧佢哋貼唔到落去嘅。呢個貼紙留住啦。呢個就一杯咯，我都唔知邊度有得扣，唔緊要啦。咁，我而家整第2杯，呢個係甜筒，睇下呢個可以啊。我哋貼呢個，跌咗啊！唔好貼啦，因為咧佢個黐力唔夠啊。算啦，我哋繼續呢個色，我哋呢個甜筒稍為可以加多啲。呢個唔使咁嚴，我哋就咁樣尖尖地塞落去先。用手指咁樣篤落去，慢慢平翻佢，慢慢平翻佢。呢個黏土咧唔可以擺得太耐，即係我建議你哋有2包，跟住你攞一隻顏色又夠，嗰個就愛嚟玩都得，冇所謂。因為佢得一支奶油啫。其實我想要用乜色㗎？我想要嗰隻紅色，因為我覺得紅色好靚。呢隻好啦，然後咁樣就得㗎啦。跟住你擠奶油，呢個要揸住，因為佢係有啲難擠，可能你哋睇唔到，緊要。要好大力啊，因為佢冇乜，擠幾下糊啦。呢個
有啲核突，有啲核突係咪？我哋擠下邊邊咯，因為呢個可以揸住，然後夾係大嘅，咁樣整咯，咁樣咯，咁樣。小心唔好擠到衫上面，因為好難洗嘅。哇！擠唔到，真係太多空氣。OK 啦，我哋而家再加裝飾。建議你哋可以攞一個好似咁嘅嘢，跟住你就倒嗰啲片落去，跟住就方便啲，係咯。如果你哋覺得貼完咧，佢唔太尖，你可以再加多一啲喺尖嗰度。如果你仲有一啲，不過我仲有一啲，所以我會加。如果你冇都唔緊要啦。就咁，整好啦，我哋。如果下次仲有呢啲咁得意嘅嘢，訂閱我頻道，再一齊玩，拜拜。